啲咩喺手啊？我有個電腦嘅吸塵器。仲有個乜嘢都唔想要你話俾佢聽。要幾十蚊吸鼻毛都得。嗰個咖啡壺咧？你會飲咖啡係喎。爆氣！嗰個咩咧？會好大。上年炒唔到咧。咩隻波啦？咩嚟㗎？攪拌機。啊呢個。啱啊你。咁啊？呢個嘢幾廿蚊啊呢個嘢。如果我攞咗你個茶壺，唔使呢個，你有兩隻嘅。有隻你㗎。佢冇嗰個。冇嗰隻攪拌機嗰隻。好着數。俾人搶咗又可以搶翻。冇用㗎，人哋會搶翻㗎。如果我頭先我就想佢茶壺啦。搶第一次嗰個最笨。喺下面。真係有鮑魚食啊！冇咋？喂，你嗰個要換俾我啊！你冇提我。你可以㗎。電腦嗰個咧。咦 ，Baby， 有時間。你哋繼續交收，我哋食嘢啦。呢個喺度。唔使飲啦，食嘢啦。我哋食鮑魚啊！大家飲啦！你佢哋又飲過咁嘢？鮑魚咩？唔係，都話鮑魚菇咯。健康鮑魚啊！呢個係鮑魚啊！喂，冇。